係啦。咁啊，聖經咧就係鍛鍊我哋嘅心眼，睇我哋心啊係咪好清啊？咁啊，今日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咁其實聖經寫得出嚟嘅咧都係重要嘅嚇。咁咧就俾我發現咗一個又係都幾重要啊，又係同今日嘅時局咧又係有關係嘅咁啊，希望睇一睇啊。咁啊，即係用翻以前嘅故事啊，去警惕我哋今日嘅時勢咯喎嚇。OK，好啦，咁咧就好快咁同大家就即係覆一覆啦嚇。就之前就發生啲咩事咧咁樣。咁其實就係喺亞比米勒即係佢哋搬到落嚟就同亞比米勒嘅一啲遭遇啦嚇。咁之後咧就以撒就出世啦，然後就上次咧就係亞伯拉罕就冇辦法啦，即係一山就不能藏二虎即係你有兩個老婆都係麻煩噶啦。咁就夏甲同佢個仔咧就被趕出家門咯噃咁亦都係夏甲嘅上帝時刻喺嗰度，佢亦又遇到上帝。其實最重要嗰個遇到上帝嗰個咧就係以實瑪利係啦。咁亦都上次提過啦，以實瑪利就喺另外一個宗教咧俾人常常提起嘅喎咁就同今日嘅中東局勢咧就好相似啦咁猶太就一族另外嗰邊又係一族咁兩個都係睇經嘅，一個就聖經，一個就可蘭經係啦。咁如果上次你記得咧，就係佢夏甲咧就真係啦，佢就心眼就唔開係啦，去到沙漠即係飲乾咗水，就諗住就等死點不知就上帝就開咗佢隻眼，等佢見得到，原來有個井喺隔離咁樣真係好啦。原來呢個井咧真係有古講係啦。原來呢個井咧今日咧又講翻呢個井喎，係啦咁究竟今次呢個井咧即係對我哋呢啲地球人有咩意義咧咁樣咁好快咁讀一讀俾大家聽咁睇下大家留心聽下，睇下睇唔睇得出背後原來呢個井好深含義係啦。好啦，咁好快讀俾大家聽咁22節就到34節好快啫。咁佢話當那時亞比米勒咧就同佢個軍長非國就對亞伯拉罕說啦：凡你所行嘅事咧都有上帝保佑我願你如今在這裏指住上帝對我起誓不要欺負我同我的兒子同我的子孫係啦。我怎樣厚待了你咧，你也要照樣厚待我同埋你所寄居這地嘅民。咁就亞伯拉罕說：我情願起誓咁樣。咁從前咧亞比米勒嘅僕人咧就霸佔咗一口水井咁就亞伯拉罕就為這事咧指責亞比米勒。咁亞比米勒就說啦：誰做這事我不知道你也沒有告訴我，今日咧我才聽見了。咁就亞伯拉罕就把羊和牛咧就給了亞比米勒，二人就彼此立約。亞伯拉罕咧就把7隻母羊羔就另放在一處。亞比米勒就問亞伯拉罕說：你把7隻母羊羔放在一處是什麼意思呢？咁樣，他說你要從我手裏受這7隻母羊羔作我掘這口井嘅證據係啦。咁所以咧他就給這地方就名叫別是巴因為兩人在這裏就起了誓咁他們在別是巴立了約。咁就亞比米勒就同佢長官非國咧就起身回非利士地去了。咁就亞伯拉罕就在別是巴咧栽了一果垂絲柳樹又在那裏求告耶和華永生神嘅名係啦。咁亞伯拉罕就在非利士人嘅地寄居了多日
好啦，嗱咁你其實基本上咧呢個就係21章嘅尾咯噃，咁就好快就行一次啊，睇一睇嘅經文，然後再深入再講。OK， 好啦，嗱今次咧就係亞比米勒同佢個軍長啊就見亞伯拉罕，咁如果你探親嘅話，都唔使帶埋個軍官係嘛？帶埋個軍官係為乜咧？嗱咁好明顯啦，即係搭埋馬仔去到亞伯拉罕嘅地方，嗱就好奇怪喎咁佢哋即係好醒目，咁發現咦亞伯拉罕點解死極都死唔去？點樣？哇點樣咧？佢都係發嘅喎，佢做乜都係發嘅，係啦咁即係佢。即係唔係淨止佢亞伯拉罕知啦，連隔離嗰個都知道，原來上帝喺度睇住你嘅嗱，如果做基督徒做到咁樣咧，就 number one 啦，係啦，人哋見到你，哇！你個生命真係好唔一樣喎即係點樣都冇俾人擊倒嘅，係啦，嗱咁呢啲咧就係帶着主嘅生命即係嘅特徵好啦，咁即係。班埋馬就叫佢起誓喎，係啦，咁就叫佢起咩誓咧？就話我點樣口待你，你又要照樣咁樣口待我。嗱，咁聽落去咁當然啦，亞伯拉罕都話願意起誓啦咁嗱一陣間再講。即係奇怪嘅就係點解你會搭住馬仔叫人起誓嘅咧？即係差唔多亞伯拉罕好似有少少被逼係嘛？咁通常呢啲起誓嘅嘢係咪應該雙方面嘅咧但係你呢個 case 咧就好似唔係喎，人哋係用武力喺正嘅你面前好似近排都好似有啲事幹都好似係咁樣係嘛？即係話咧就有人就掠奪咗一啲地方，就叫當地嘅人選舉係啦佢拎住支槍㗎噃，你夠膽你唔選啦係咪？咁所以咧喺呢啲咁嘅情況下就係咦即係有少少被逼㗎啦，係啦咁仲妙就係佢係會指住你嘅上帝起誓咁即係同我冇關嘅喎，即係要佢自己自我約束咁解。好啦，咁呢度咧就一種嘅狀態啦即係起誓嘅第一種第一種 OK。好啦，咁咪繼續啦，咁個故事繼續落去嗰時就講起一口井嘅問題。呢種係第二種起誓嘅方法，就係咩咧？哇！原來嗰個井係以前亞伯拉罕自己掘嘅，但係咧就俾亞比米勒嘅啲僕人咧就霸佔喎呢個霸佔咧其實係強搶咁解乜嗰度啲人唔講道理嘅咩？明明係你喎，照搶喎咁就梗係冇人冇王管啊嘛，係啦。咁亞比米勒雖然即係佢係皇帝但係佢竟然唔知。咁究竟佢知定唔知咧？我就好難喺度睇得出。但係有樣嘢就好肯定，佢係睇唔住下邊佢啲馬仔亂嚟咧，佢自己都唔知，連個長官都冇同佢報告，係嘛？咁你搶咗人嘅嘢，咁即係話嗰度地方咧，其實就冇乜，即係點講冇乜法律基礎係嘛？啲人咧唔守法嘅即係話咧佢哋有力有武力咧就用㗎啦好啦呢種習俗咧就叫做誰大誰惡就誰正確，佢哋用拳頭過活嘅人係啦，亞比米勒呢個族咧就係咁樣㗎啦。好啦，仲要逼人起誓添真係好鬼似嗰啲即係有一種人咧係咁樣嘅即係專逼人起誓嘅。好啦，咁就但係亞伯拉罕就有啲唔一樣嘅噃佢都算醒目㗎啦既然你叫我起誓嘛，好咁就既然你走到我地方，咁而家咧我就同你評一評你講一講呢個井。好啦，亞伯拉罕咧就即係當然啦，個亞比米勒即係做個樣都要話同佢起誓啦，係嘛？即係話咁就呢個井係我嘅咁樣。但係亞伯拉罕做嘅方法就係有啲唔尋常喎，係嘛？就咩咧？佢拎咗7隻母羊羔就去嚟到呢度，就俾亞比米勒就立約啦。咁仲奇怪就係原來亞比米勒咧係唔識呢個習俗嘅。咁究竟亞伯拉罕呢個習俗從何而來嘅咧？
嗱，呢個習俗咧其實係從上帝而來嘅。如果你記得嘅話咧，上帝曾經同亞伯拉罕立約啊嘛，咁就叫亞伯拉罕就拎嗰啲畜生咧就斬開一半半就放喺度。咁啊喺當亞伯拉罕等到瞌眼瞓嘅時候咧，上帝就喺嗰啲祭物度咧就經過啦，係啦，咁咧就呢個咧就係上帝同亞伯拉罕立約嘅你話可以話簽名咁解啦。咁其實實質嘅意義就代表咩咧？因為老實講，嗰啲祭物斬開一半半，梗係血淋淋嘅啦。咁其實嘅意思即係話，喂，邊個唔守約，就好似嗰啲咁嘅畜生俾人斬開一半半咁嘅意思，係啦，即係話咧，鐵定嘅即係好似勾手指尾即係係啦，或者嗰啲戒刀斬手指尾戒刀咁樣一樣，係啦，血淋淋即係有下定決心即係大家要保守承諾。如果唔係嘅咧，就好似嗰啲畜生咁樣。咁其實呢一度咧，亞伯拉罕就係做翻同一件事嘅，係啦，其實佢就同亞比米勒就立呢個約嘅。咁當然啦，亞比米勒就梗係唔知道即係背後真正嘅原因啦。咁但係亞伯拉罕咧就照用上帝嘅方法啦，就同佢立約。呢個咧就係第二個約啦。呢種約咧就係雙方面嘅就係你情我願，大家講清講楚，黑白分明連祭物都放埋喺度經過咁樣立約，大家唔會話唔記得係嘛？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度咧就係兩個人即係平等地立約嘅基礎係啦。好啦，咁第三個約係咩咧？咁繼續睇咯噃。咁佢就話佢會喺嗰個佢就叫嗰笪地方咧就叫別是巴啦，仲係種咗棵柳樹噃，係嘛？咁然後咧就喺嗰度求告耶和華嘅名呢個咧亦都係亞伯拉罕一向以嚟嘅做法嘅。佢喺住喺邊度咧，佢都要喺嗰度咧就特登以前去起祭壇嘅喎喺呢度咧佢就喺嗰度種咗棵樹啫，係啦。咁而喺嗰度咧佢就求告耶和華嘅名，即係其實佢嘅崇拜方式咧就由獻祭去到呢度，就去到呢度咧，種咗棵樹係啦，同埋呢個井係啦。咁喺嗰度咧，佢仲稱呼耶和華，即係當時嗰個上帝啦佢就即係都係一步步咁認識啦。到最後原來佢知道嗰個係永生神嘅名咁就係原來知道呢個上帝原來係唔係淨係我在生嗰時佢喺度，原來我唔在生嗰時佢都喺度。哇！咁即係佢長命過我啦，係啦。咁所以咧，當我同佢立約，邊個有着數咧？咁梗係我有着數啦，因為我條命短啊嘛。原來我死咗之後，我同佢立嘅約一路到永遠喎。哇！呢個就唔係講少啦。因為當然啦，即係上帝亦都同佢講話立約嗰陣時，佢話要去到佢啲千代萬代啊嘛。咁所以呢個約咧就係永約啦，係啦。咁好啦，咁就而家基本上就即係呢段經文就好快咁講完啦。咁亦都裏邊大家都睇得出啦即係其實有三種立約嘅方式，咁啱得咁巧咧，就好難得一段經文有呢三種立約嘅方式，咁就要攞嚟講下同今日嘅時局有啲咩關係咯咁即係同我啲地球人更加有關係啦。上個禮拜咧就已經講到咧呢兩個族係啦，一個就即係以撒嘅後裔啦另外一個就係以實瑪利嘅後裔。咁啱啱上個禮拜已經講過啦，啲飛彈可能我講緊嗰時咧都喺天空仲飛係嘛？唔知邊個射邊個啦咁就亦都好應棍即係聖經一早預言以實瑪利呢個族咧係住喺佢弟兄嘅東邊。咁大家都知道呢班係咩人啦今日嚟講咁猶太人以色列人基本上就係亞伯拉罕同以撒呢個支派得落嚟嘅呢一個族係聖經講緊嘅即係上帝之民OK， 好啦，
去到呢一度咧有3種立約方式啊嘛。咁你係邊3種立約方式咧？第一種咧就係誰大誰惡誰正確，佢帶埋個軍官搭埋馬，叫你起誓。哇！呢啲乜嘢誓嚟㗎？你係被逼㗎噃，咁啊梗係唔算數啦，可以係嘛？咁但係咧，上帝又好奇妙嘅你咁樣逼人啊嘛，冇問題咁之後你就知道有咩事幹啦。咁anyway 咁第一件事咧就係第一種社會體系咧就係用拳頭嘅就好似亞比米勒就係呢個 case。你望落去咧都好似同你話立約起誓咁，但係你遲啲就知道咧，其實佢係唔守約嘅咁你遲啲就知㗎啦。咁所以咧，上帝就絕對唔可以靠亞比米勒呢種咁樣嘅族群呢種咁樣嘅立約方式咧，去秉公行義唔得㗎咁佢自己都唔守約係嘛？你點秉公行義咧所以點解上帝咧就要保守亞伯拉罕咧？因為咧亞伯拉罕係一個秉公行義嘅頭唔仲止咁簡單，佢要教曉佢嘅後代都係要秉公行義嘅。嗱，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嘅亞伯拉罕嘅後裔。嗱，究竟今日嘅以色列人有幾多係秉公行義嘅咧？嗱，咁你自己諗啦咁梗係有，梗係冇噶啦。咁但係重點就係邊啲秉公行義嗰啲咧，上帝都係保佑嘅。就好似亞比米勒都見到哇！原來上帝一路保佑緊亞伯拉罕嘅所做嘅事幹㗎喎咁呢度可以借鏡一下啦就千祈唔好似亞比米勒咁就靠拳頭咯喎好啦，咁第二種社會體系係似咩咧？就係立約啦。嗱，我同你立約大家好似好似有叫憲法係嘛大家寫得清清楚楚㗎嗱，咁就咁樣㗎咯喎咁就認咗數就即係牙齒當金使係啦。嗱，呢一種係第二種體系啦，即係話咧講口齒嘅，就唔再用武力啦。嗱，呢個其實喺當時嘅亞伯拉罕嘅社會嚟講咧係好獨特嘅，因為當時所有人都係靠拳頭㗎乜你咩你講口齒你咪好蝕底係啦。嗱，咁所以咧上帝要保守佢，即係要補翻佢，因為點解咧？佢蝕底啊嘛。如果佢蝕到冇晒，上帝仲靠邊個秉公行義？唔通去翻挪亞時代係嘛？咁所以咧，其實今日嘅社會，如果啲人肯講口齒咧，其實你可以間接咁講咧，就係一定有上帝喺度。如果冇上帝嘅地方咧，啲人係用拳頭過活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呢個即係算係安定社會，個個都係講法治嘅地方咧即係好明顯呢一班人個心裏邊係秉公行義嘅，上帝係一定祝福嘅。OK， 好冇？嗱，咁呢就係第二種啦，就係唔講拳頭啦，就講口齒啦，就講個口咯喎咁都係身體嘅部分啦。到最後第三種立約嘅地方，原來係講個心連口都唔使大家簽約，大家射一射，諗一諗，拍一拍膊頭，OK， 心照嗱，呢一種咧就更加高層嘅約啦，呢種仲係永約添，係啦。嗱，喺邊啲情況下會出現咧？嗱，正常嚟講應該係啲親人朋友，就基本上咧大家嗱，我借咗啲嘢俾你，我唔使你簽翻個約，咁你先還翻俾我噶嘛。嗱，如果你要去到嗰地步咧，你啲個朋友就都唔算係朋友啦。不過咁有啲嘢均真係好啲嘅咁但係咧，如果你真正係親戚朋友嘅話，攞去你話幾時攞翻嚟，幾時攞翻嚟啦，咁樣就咁嘅啫嘛，係嘛？因為講個心噶嘛，係嘛？咁所以咧，第三種立約嘅地方咧，就同上帝嘅立約就講個心嘅咁就咁佢求告耶和華嘅名係啦，佢連今次咧連獻祭都冇，種咗棵樹啫。好啦，咁所以咧，你可唔可以睇得出就係喺呢段少少嘅經文裏邊已經睇到3個唔同體系嘅國家。咁你可想而知今日邊個揸住拳頭過活嘅，邊個係講口齒過活嘅，
邊個係用講個心嚟過活嘅？嗱，呢一種係少啲啊。佢雖然話係，但係都係有啲人係，有啲人唔係啦嚇。咁其實重點都係主要啊，究竟我哋究竟有個心裏邊有冇上帝嘅咧？咁樣嗱，如果你個心冇上帝嘅你未信主嘅冇問題。但係你秉公行義，上帝都會俾個讚你嘅。但係你喺個咁樣嘅社會裏邊，你咁樣秉公行義，你就蝕底咯喎。咁就好似亞伯拉罕咁，佢如果唔靠上帝，佢基本上佢係冇辦法喺嗰笪地方生存噶。就正如以色列地咁樣經過咁多千年到最後佢可以復國嘅話，唔係上帝幫佢，佢冇可能復國。係啦，個國家已經散咗幾千年嘅，佢後尾復國噶。咁所以咧，有啲人就見到呢個哇咁樣嘅民族幾千年唔見咗，乜可以復國？嗰啲人先至真正意識到，咦？唔通真係上帝？因為上帝一早講咗，立咗個約嘛，同亞伯拉罕立嘅約，同佢子孫立嘅約。咦，原來上帝冇反口喎。咁所以咧，去到最後，亞伯拉罕都係稱呼耶和華為咩咧？永生神。即係咧，其實當有個即係大上帝同一個卑微嘅人去立一個約，佢話去睇住你子孫，哇！呢種福氣係咪無盡啊？係嘛？咁所以咧，我哋所謂即係得永生就係 well， 咁而家你都認識上帝啦。咁當你走咗嗰陣時候，唔通你流離浪蕩咩？係嘛？咪返天家咯，我哋叫係啦，就同我哋嘅天父相聚。因為我哋同上帝嘅關係係永恆嘅關係，所以咧，當我哋即係雖然肉身走咗，但係咧，我哋都有地方去嘅喎。係啦，咁我哋就會見到。嗱，而家咧有少少就好似捉啞謎咁樣，咁我知道上帝喺度，我知道上帝喺度，咁但係咧你又見唔到佢嘅喎，冇咁直接啦，但係個心咧其實你係見到佢嘅。咁到即係百年歸老嗰陣時候，哇！呢一日就期待啦。嗱，我都過咗咁多年人我都知道喺我附近㗎啦。嗱，今次咧就真正用肉身直頭見到上帝嗰陣時係咪好興奮咧？係啦，嗱，呢個就係有心中有上帝、信上帝嘅福氣係啦。咁所以咧，可以喺呢度見得到亞伯拉罕就係咁樣承受咗呢個永生神嘅福氣啦。好，咁願呢個福氣與大家常在今個禮拜，讓我哋打開眼睛望一望身邊，上帝喺附近咁你就有福咯喎。好啦，咁嗰亦都係你嘅上帝時刻。OK， 好，願神祝福，下次再見，拜拜。